車咗點解？跟住啲人點解女警在場唔係女警男嘅收拾不親喎？男嘅收拾不親喎，但係你又叻啲，點解你公眾地方行為不檢？因為你頭先喺度掉下啲款嘢，同埋將啲食物掉落個船度，大約2:20唔該曬啦。你講咩啫？你而家講翻嚟呢壇嘢諗住咩啊？哇！你做乜弄啫？嗱，你合作啊！你做工，正常嘅工你下一波算甩褲嗰啲人，嚇？冷靜！點會冷靜啊？你哋睇下個人紅曬，點會冷靜？如果你再繼續嘅話，小梅都噴咩槍。啊？胡咩啊？戇鳩！屌佢哋兩啲變態，走到割韭菜戇鳩！合作，我哋要回向啫。你咁樣，哇！死咗喎！我再打你，仆街啊你啊！我再噴咁多。你冷靜啊！點冷靜啊？你都唔冷靜，仲要警察，哇！屌你做唔多事，我屌！哇好撚痛啊仆街！大家合作，我仆街啊你哋！如果唔係我會叫你要痛。全世界都屈鳩我，仆街啊你哋！香港人都係戇收翻鳩啊！呢隻手出嚟！你自己啲事點縮啊？我而家鬆開左手面，你點縮啊？伸出隻手出嚟。你鬆咪得咯，戇鳩3對1喎，仲要上軍事訓練。